今日嚟呢度咧就整個廁所。廁所咩問題咧？就係佢個底係漏水，見到有啲水漬喺度，個底漏水。咁懷疑佢啲螺絲啊，個海綿圈咧變咗形。咁我哋就會重新幫佢換過一 set。我哋帶咗啲配件翻嚟就係同個客整啦。咁啊有海綿圈、水箱螺絲同埋蝴蝶馬。係啦，咁啊全部換晒啲配件就基本上可以解決到呢啲問題。咁我哋拆開個水箱，再重新同佢整一個先。拆咗2口螺絲啦，咁啊見到呢度咧啲玻璃膠黐住，咁啊見到佢都唔係好實，已經鬆鬆地嘅。咁啊再用啲玻璃膠黐住，咁啊有冇咁嘅需要咧？其實都可以唔使嘅，不過係啦，清理佢之後再我哋再用翻原裝嘅水箱螺絲再鋪翻落去。你睇嗰個水箱咧，已經濕晒，個海綿圈都變咗形。睇下先，係啦，咁啊已經濕晒，正常嚟講冇咁濕嘅。咁啊換埋個海綿圈，咁啊套石換晒佢。咁我哋呢個新嘅海綿圈咧，記住係套喺呢個位，啱啱好嘅。佢有少少緊可以扣住佢，佢就固定唔會跌落嚟。咁樣扣住。咁啊，跟住又，總之你退咗個窿落去咧，佢就肯定喺個圈位呢個位裏邊嘅，咁就唔會走位啦。我哋拆咗啲玻璃膠啦，清咗佢攞翻出嚟。跟住幫我哋裝翻個水箱。見到咧佢舊底嘅已經接觸玻璃膠咧，有冇機會咧黐住咧賺住咗個位咧，食唔到佢，呢啲位食唔到落去，扭唔到落去，咁啊變咗佢止唔到水。開頭如果你唔拆咧，基本上就可能冇問題，因為佢已經封住咗啊嘛。但係拆咗之後再封翻落去咧，佢已經係甩咗啲膠，已經有虛位。唔緊要嘅，我哋會換翻原裝螺絲咧。套翻落去，咁啊唔使加膠啊，咁呢啲位已經可以食翻落去。我哋扭嘅咧，差唔多扭到啦，見到個黑色卡拉皮都未見到出嚟嘅，即係未賺出嚟嘅。如果扭到最尾咧，佢就會見到啦，差唔多啦。黑色皮開始出嚟啦，咁啊代表已經壓得好實，見到啲黑色呢啲皮。頭先係冇嘅，而家就有啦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就係呢邊。咁啊呢個係正常嘅圈度，咁啊代表止到水。呢度都係。整完之後，我哋多數都會咧望下漏水嘅位置啦，睇唔漏水，咁試沖啦。望下兩個蝴蝶馬。同埋個中間個水兜有冇漏水？如果冇就正常咯。咁我哋都會沖3、4次啊、4、5次咁樣嘅。咁啊確保冇問題。咁如果冇水漬就已經完成。咁我哋都會左右兩邊去望。咁我哋有時都會用隻手去摸下佢啦。但係先前要抹乾晒先，冇水漬。冇啲蝴蝶馬，咁如果有滴水，我哋都會再重新再睇下咩問題，再去睇下維修過。不過如果冇問題就 OK。咁我哋再沖多1次、2次就可以啦。順手睇埋呢啲接駁位啦，都正常嘅。地下都有嘅，地下如果有水漬都可以見到，但係我哋先前要抹乾淨佢先。咁依家都我哋咧就裝翻個蓋啦，試沖，等我試翻冇喐啦。我哋基本上我哋都檢查埋個廁所有咩問題，我哋都會去check 一 check。咁冇問題就收拾乾佢就離開。